考考考，哦哦哦，考考考考，哦哦哦，考考考考，考มาแล้ววูบวูบ考考考考考考考มาแล้ววูบวูบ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，我係 Agent15。曼谷出名係多 cafe 嘅，上集介紹完 Bangkok， 今集再介紹多一間紅到喺 IG 瘋狂洗版嘅 brunch cafe Fans， 同樣都係喺沙灘區嘅。距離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呢，只係幾分鐘嘅路程㗎咋。見到呢個牌，轉入去就係㗎啦。雖然已經紅咗一排㗎啦，但 keep 住呢都仲有人氣，仲有人嚟排隊㗎。我哋一早就上網 book 咗位。但都要喺門口等咗5至6分鐘先入到去，唔係嘅話呢，就真係唔知等幾耐啦。入到去係全場爆滿㗎。cafe 風格係走歐風森林系路線，玻璃屋採光一流嘅感覺就係主打自然舒服，影相打卡真係冇得輸嘅。每人叫咗杯凍 Americano， 正正常常咁啊，唔會難飲嘅。嘢食我哋就叫咗3樣嘢，咁呢度有 QR code 餐牌嘅，成本電子書咁嘅。相就靚啦，咁真實賣相同味道又得唔得呢？呢個係 Falafel Egg and Bacon， 呢個係招牌必叫噶。現場見到好多台都有叫到呢個，我一開始唔知，以為呢個係厚叉燒添，原來係厚切煙肉啊，真係厚到好似成塊豬扒咁噶。表面煎到焦香，加埋楓糖漿甜甜地，完全唔覺得油膩噶。但下邊個滑蛋呢，就覺得熟咗少少啊，變得就唔夠滑啦。但配上呢個香脆嘅酸種麵包，整體嚟講呢係幾有層次感嘅。第二樣嘅主食就係蜆肉意粉，蜆嘅份量呢都俾得好大方啊，鮮味都有滲晒入去啲麵條裏邊，食落幾爽嘅，唔會話食到一半就覺得好膩好滯咁樣。意粉就比較幼身，口感幾好，同埋彈牙嘅。最後仲有一個甜品 Dirty 嘅 Chocolate Cake， 呢個蛋糕呢幾有驚喜喎，面頭有朱古力粉，一匙羹滗落去，發現原來仲有流心添，外邊仲有一層層薄薄嘅麻薯啫喱物體咁啦，先至到個朱古力蛋糕，朱古力苦甜個比例啱啱好，唔會太甜，咁呢個朱古力控呢就絕對會中意嘅，正就正在可以食到朱古力唔同嘅質感。食甜品嘅話叫呢個啦。餐廳環境好之餘，員工嘅制服設計咧都算有心思喎，唔係隨便一件 logo T 啊，而係有將店鋪嘅招牌菜印喺衫上面，有 feel 嘅。除咗室內有位之外咧，仲有戶外位嘅喎。咁如果天氣好嘅話，chill翻個下晝都真係幾好噶。整體嚟講，呢間要試嘅，唔算貴，但當然又唔係好平啦。不過食物質素絕對對版，話佢係一間高質素嘅 cafe 餐廳。認同。第一集介紹咗 One Bangkok， 今集介紹另一個商場 Dusit Central Park。呢個商場就位於士朗區嘅，不過其實都係喺 Lumpini Park 隔離嘅啫。2025年新開商場之一，商場總共有8層，位於 LG 樓嘅 Parkside Market 咧，入邊竟然收埋咗17間米芝蓮推介嘅嘢食啊！我哋今次咧都揀咗3間試下。第一間高爾雞飯啊，由2020年到2022年咧都有呢個米芝蓮必比登推介㗎。咁我哋叫咗一份細嘅淨海南雞啦。咁85匹嚟講咧，份量都係算係咁噶啦。但雞肉比我想象中咧就冇咁滑同冇咁香啊，可能我期待太高啦呢度。另一間就係呢個唔係好識讀款棒朗雞麵啦。同樣都係米芝蓮必比登推介嘅常客，2022到2025，呢個係冬陰功雞腿雞蛋麵，個湯係幾辣㗎，但唔係話平時大家飲開冬陰功嗰隻味道咁樣，酸酸辣辣咁樣，麵質就好奇怪，腍到奇怪啊，唔好試啊，出事啊呢度，我懷疑係煮定咗，所以變腍。雞腿就正常發揮啦。幾入味嘅，但就冇乜特別啦。咁依間呢，完全食唔到必比登嘅感覺。不過100匹一碗麵，有隻雞腿，咁呢度唔挑剔啦。最後都整翻個甜品先 ，Thai Crispy Crepe。2021年到2024年呢，有呢個米芝蓮必比登推介，由街頭小食搬到入商場 food court。前2個都有啲失望，我哋就試試佢咩料啊！
我又揀咗3款口味㗎，因為3條咧都係60匹啫。椰子加蝦醬、淨椰子同埋椰子加鹹蛋絲。今次反而有驚喜喎，因為真係平、靚、正。佢個 crepe 咧係做到好薄好脆㗎，每個都係即叫即做。個人認為最好食嘅就係椰子加鹹蛋絲，食落有淡淡嘅蛋香味之餘啦，咁有啲似雞蛋仔嘅味道㗎，嚟到係必食㗎。椰子味都好食嘅，簡單到位，椰子肉為主。但個椰子加蝦醬呢，我就麻麻啦，個味唔係好似好 match 咁啦，純粹。咁我最少就要叫3個，我推薦你就叫2件嘅椰子加鹹蛋絲同埋1件淨椰子得啦。食飽喺商場行行，去到 G 樓見到呢個人氣嘅酥皮蛋撻 York， 儘管飽啦，但老婆 book mark 咗，咁冇計啦，唯有頂硬上啦。咁鋪佢又主打用呢個無抗生素嘅雞蛋同埋法國進口麵粉，個蛋撻皮咧就用咗酥皮嘅做法。咁我哋喺度叫一件完美焦糖啊！咁職員就冇主動問我哋需唔需要翻熱嚇，咁拎到上手咧，我哋係發現係都幾凍下噶，就翻轉頭問個職員得唔得啦。咁個職員咧就小氣咁樣幫我翻熱翻20零秒左右，最後咧淨係得個面頭未暖啫，咁啊照食，但食落就比想像中差啦。香港大把咧都好食過佢啊，完全唔到位啊，基本蛋香啊皮靚都未到噶。點解係網上大嚟嘅呢？可能總店會好啲。如果你齋計呢一間嘅話呢，只能夠講 overrated。食完之後，我哋上咗商場嘅空中花園。空中花園橫跨咗商場幾個樓層噶。雖然曼谷好熱啊，但空中花園嗰度都坐到好多人喺度休息噶。個景係的確唔錯嘅，幾開揚，望住 Lumpini Park，180度高空望住曼谷市景。花園都種咗好多綠色嘅植物。由4樓沿路行上去7樓 terrace 設計嚟嘅，途中亦都有好多小鋪頭仔啦，俾人買下嘢食嘢飲咁樣，仲有一啲觀景台啊，咁呢度聚到人㗎。曼谷好多商場都係 pet friendly 㗎，咁呢度都唔例外啊。金毛都出嚟散個靚步先。上到7樓噴水池，又見到其他金毛喎，玩得好開心。如果有小朋友嚟到呢度嘅話呢，玩大半日㗎啦呢個商場。除咗戶外有小朋友嘅嬉戲空間之餘，室內都有喎，又可以俾小朋友放下電。行到攰攰地嗰陣時，呢度仲有間 Nest Relax 添。我又試咗 walk in 啦，不過失敗咗。總括嚟講呢，我又覺得呢個商場人氣係多好多啊，同 One Bangkok 完全唔同。Food court 超大，好多鋪頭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想靜靜地行街嘅話呢， One Bangkok 可能會啱啲啦。人少啲，行得舒服啲。你又覺得邊個商場啱你呢？最後一日嘅夜晚，我哋食咗米芝蓮1星80-20。80-20呢個名呢係幾有趣同直接㗎，因為主廚堅持用80% 嘅食材嚟自泰國本地，而20% 嘅話呢就係外地嚟嘅食材啦。主廚係泰國人混寮國人，所以咧呢度都會有埋寮國菜嘅風味噶。門面就少少低調啦，不過連續7年嘅米芝蓮1星夠晒說服力噶啦。入面係型格嘅工業風設計，配開放式廚房。今次試咗呢個 signature 嘅 tasting menu。至於 fine dining 嘅常見嘅 wine pairing 咧，今次就冇得叫啦。因為2月8日咧係泰國大選啊，咁投票期間嘅前一日夜晚6點到當日嘅夜晚6點咧，全國係有禁酒令㗎。而我哋當日咧就正係2月7號嘅夜晚啦，所以餐廳咧淨係可以提供無酒精飲品啫。咁我哋唯有叫2杯 mocktail 啦，我就叫咗呢個 ABC。呢杯係幾清新嘅，清新到有啲似蘋果味嘅漱口水。咁成杯都飲得到嘅，放心。老婆就叫職員推薦一杯最唔甜嘅，職員就推薦咗呢個 Pat Pat， 可以安排埋小甜添，貼心嘅呢度。飲落有啲似 Ginger Ale 咁樣。上菜前，職員就拎咗一盤香料出嚟，會同我哋講解下餐廳嘅理念啦，同埋再介紹一下餐廳今日用到嘅香料，例如花椒、指天椒、八角等等。咁你可以索一索㗎，8個味道就最出㗎啦。職員介紹完之後呢，就好快上第一道菜啦。第一道菜係 Son-in-law egg 女婿蛋，
餐廳用咗呢個地方嘅有機蛋，係半熟蛋嚟㗎，配埋香脆嘅紅葱頭同埋靈魂嘅羅望子醬，上面配埋 N25 Hybrid 魚子醬，整體食落呢，就係鹹酸加濃郁嘅蛋黃香。首道開胃菜呢，交足功課㗎啦。第二道係蠔嚟㗎，咁呢度選用咗法國嘅 KYS 生蠔，上面呢個芫茜泡沫呢，係幾特別㗎。下邊最底仲有泰式酸辣醬添，一入口先係蠔肉嘅甜，隨之而來係清新嘅酸辣感。生蠔同個醬汁咧都好襯，兩樣都好濃味，不過咧就唔會有爭重嘅感覺，唔錯噶。然後就係3樣嘅 small bite， 第一個係拉姆陀，應該係咁讀啊。其實裏邊係豬面肉同埋豬蹄整噶，食落就係普通嘅炸物，有啲似日本嘅可樂餅 feel。咁啊冇頭兩道咁特別啦，跟住就到中間呢一個啦，澳洲藍蝦塔塔，職員話裏邊咧就加咗慢煮嘅蛋黃，我就唔係幾食到啦，反而花椒嘅調味咧就慢慢出嚟，仲有啲辣添。蝦肉係爽淡鮮甜噶，塔塔個底咧就配咗一塊炸紫菜，其實呢個配搭咧係冇得輸啊，好食。最後就係呢個麵餡。葉上邊呢個呢係青檸魚子醬嚟噶，中間夾住呢個呢就係蝦米整嘅焦糖醬，鹹甜鹹甜。底下嗰塊呢就好似係梨嚟噶，食落爽口同甜甜地，呢個反而最有驚喜喎，口感元素最多，有濃味同清爽嘅感覺，幾正嘅。同埋仲可以中和翻上一道蝦塔塔嘅辣味啊！之後就到另一道菜啦，泰式涼拌扇貝。咁呢一個呢可以話係成餐飯嘅冠軍嚟噶。餐廳用北海道帶子，本身已經好鮮甜噶啦，上面係 ginger form 嚟噶，個汁係酸辣加微甜嘅路線，幾似濃縮版嘅冬陰湯嘅，不過就用咗比較結嘅方式去呈現，配合埋呢個薑泡沫呢，味道係多層次噶，令帶子嘅甜味更加突出。食完一啖呢，就會想再滗多啲汁嚟飲，成道菜嘅感覺係好清新噶。亦都充分感覺到呢間餐廳厲害之處，就係將所有嘅醬汁調味都恰到好處，令平時有機會過於奔放嘅泰菜呢變為入口讚好。下一道係魚，呢度係幾特別㗎，將泰式菜融入法式嘅煮法，老葉包住智利嘅海鱸魚，裏邊仲有啲香菇碎，鱸魚出邊仲包咗層㗎，應該係魚片頭嗰啲物體。最後淋上呢個南泰嘅黃咖喱魚片，再配搭鮮鱸魚，比較之下呢，魚肉係食落更加鮮嫩噶。南泰黃咖喱味道一流，甜辣得宜，係一道有心思得嚟呢又有味道嘅菜式。然後就到老撾版嘅泰北麵，所以同大家平時食開嗰啲泰北麵呢係會有所不同噶。原先個麵呢應該係類似河粉咁樣，但廚師將佢變成圓形一片。淋上熱辣辣嘅清雞高湯，揭開塊面，料呢就有2件煎過嘅放養雞肉、青葱同埋番茄，個賣相係幾靚幾特別㗎。雖然味道衝擊呢就唔係話好大，不過成個配搭就食到廚房嘅水準啦。下一道係豬肉加炒飯，類似街頭串燒豬肉，不過係升級版嘅沙爹串燒豬。當下食嘅第一啖反應就係、街頭小食嘅極致版，將佢整到豬肉味道話好 juicy 咁啦，但燒得幾香，同埋個沙爹係幾好食噶。沙爹味道就唔會過甜同埋辣，濃得嚟又唔會好過分，所以話依間嘢呢可以令到泰菜變得更好味呢，係不足為過噶。但呢一道菜最驚喜嘅竟然係個炒飯喎，粒粒分明，炒得超靚，同埋竟然有鑊氣噶，有幾粒飯仲要有啲窿邊添。加上成個飯係充斥住蒜香同埋豬油香，我哋對個飯呢都有幾深刻嘅印象。之後係上主菜前嘅一道開胃菜，我諗都冇諗過佢都會成為咗成餐飯嘅頭幾名啊！豆腐雪糕配清邁番茄，個豆腐雪糕呢係好香豆味噶，再配上清新嘅番茄同埋少少嘅 basil， 真心係超好食同埋好 refreshing 噶，無法抗拒嘅酸甜加豆香，正。到主菜啦，要抹抹手先食得嘅，主要係想我哋體驗一下攞手食老撾菜。澱粉質就有米粉，肉就有澳洲嘅安格斯牛扒同埋當日嘅鮮魚，
用菜包住啲嘢食，你中意點配搭都得。有佢哋嘅自家製嘅花生醬，呢個花生醬呢係有啲辣㗎。但呢一道菜我最中意嘅，竟然係佢一籃嘅時令菜，真係好新鮮，係食到菜個鮮甜嗰隻啊！特別係配紫蘇葉食就最正啦，魚同牛都變為配角。咁食完所有主菜之後呢，到甜品啦，先上一個荔枝雪芭，用脆撻裝住嘅，佢中間仲夾住咗燒過嘅棉花糖。呢度嘅廚師喺口感上呢都好花心思噶。咁呢個好簡單嘅甜品得3樣嘢嘅啫，但3樣嘢嘅口感完全唔一樣，食落佢哋完全又夾得埋，個底仲要有 cream 去固定住個撻。咁呢啲就係細節啦。下一道就係黑芝麻雪糕配上麻薯，加埋椰奶。相信中意食黑芝麻湯圓嘅人呢都會中意食嘅，係好大路嘅口味嚟噶。但佢又 present 得幾靚仔嘅，畫龍點睛嘅就係裏邊有花生，增添口感之餘，堅果香十足。食完甜品之後，我哋叫咗杯熱茶，配呢個 Petit Four。特別在就係平時啲 Petit Four 呢點都會有朱古力噶，但呢4款全部都係泰式風味。第一款又係雪芭加果肉，但今次係大樹菠蘿口味，好有泰國風味啊！之後就係粉紅色呢個啦，感覺就係麻薯包住一啲紅豆咁樣。介紹就話係呢個 Aloo Candy， 係泰國嘅傳統甜品嚟噶，不過都幾甜下噶。中間呢個我就最中意加驚喜啦，參照咗泰國一個好出名嘅街頭小食，相信大家都食過嘅香蕉煎餅。佢上嗰陣時咧仲係熱辣辣噶，佢唔係平時啲煎餅外皮嚟噶，佢有少少似撻嘅口感咁樣，少少脆口，同埋煎得好鬼香，好好食噶呢個。最後嗰粒軟糖呢，就有啲似金桔軟糖咁樣，不過就冇乜特別啦。總括嚟講，我對呢餐飯呢係好滿意噶，80-20係一間令泰菜變得更加好食嘅餐廳，特別喺調味同埋醬汁方面。難怪連續幾年都坐穩呢個米芝蓮1星，由2020年攞到而家，水準係非常穩定。我都幾有信心，你嚟呢度食嘅話呢，係唔會失望噶。今集嘅小分享就係講禁酒。大選日連七仔都冇酒賣啊！大選禁酒嘅原因就好簡單，首要就係防止前一晚大排筵席懟酒賄賂啊。不過前多晚又點計呢？另外就係確保大家投票嗰陣時係清醒，同埋維持公共秩序，咁都合理嘅。畢竟4年一次，大件事啦，話晒都。不過大家應該更加關心，就係2026年仲有啲咩日子係禁酒嘅呢？以上就係啦，仲有4日。咁如果你咁啱喺4日嚟泰國玩，咁我希望你本身唔好酒啦。今集介紹就差唔多啦。中意我啲片嘅話，不妨 subscribe 我同埋 CLS 一波啊！你少少嘅支持係我大大嘅推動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